喂，阿慈，釘數又到咯喎。九哥又嚟啊！我好驚啊！唔好打我啊！咁即係冇錢俾啫。有都唔俾啦！打咗咁多鑊，鑊鑊都咁金。唔緊要，鑊鑊新鮮，唔係邊度夠刺激啊？喂，阿輝，由佢哋拉我後樓梯啦！一場兄弟，我唔會連累你嘅。由佢哋帶我後樓梯打啦，走啦！我哋又去飲茶啦。好啦，我做人就最公平噶啦。由而家開始，你打我一拳，我劈你一掌。唔打得唔得啊？唔打得唔得啊？唔打唔得，唔使還錢得唔得啊？誒，唔還錢就得喎，不過唔打唔得嘅喎。哎呀！你黐線啊！真打唔打唔得噶嘛？係啊！你唔識聽反話㗎？你唔知而家有地話中國人講嘢唔算數嘅咩？慘醒你班契弟先得。救命啊！